歡迎翻到嚟衞生教育，我係盧 Sir，今日會同大家分享2026年卷一第13題，題係一條 Math in your class 嘅題目，會涉及翻rate 啦，即係中二教過嘅題目，同埋咧因為佢有係圓柱體啦，同埋球體都會有個求積法嘅第二部分啦，同第三部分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睇一睇條題目先。今次個問題係講緊有個球體啦，咁就半徑係10cm，咁就溶咗去，再鑄造成3個相似嘅圓柱體啦。咁就 x、y 同埋 z。咁我哋咧就設咗R1啦、R2同埋 R3嘅 cm 咧，咁就成為咧 x、y 同埋 z 嘅嗰個底嘅半徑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已知道一樣嘢就係咧個 R1、R2同 R3嘅比例咧分別係2:3:5。喺個 A 分題裏邊啦，咁我哋就需要咧以派去表示個 y 嘅嗰個體積咁樣咯。咁我哋首先咧就需要計翻球體嘅體積。咁球體嘅體積咧係4/3，派 r 3次。咁我哋咧塞翻個10落去個 r 嗰度咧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得出咧係4000/3派 cm 3次啦。咁 x、y 同 z 咧，咁分別都係相似嘅立體啦。咁所以嚟講咧個volume 嗰個比例咧，咁其實咧就會同咧佢哋個每邊嗰個比例咧就嘅3次咧就成比例嘅。咁由於啦，咁 x 比 y 比 z 咧嗰個半徑咧就係2:3:5，咁所以嚟講咧佢3次完之後咧就會係8:27:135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用呢個比例啦，咁就去揾翻 y 嘅嗰個體積。係啦，咁 y 嘅體積係點計啊？就係我哋上面有27份啊嘛，跟住下面咧就有8加27加125份，即係160份啦。我哋跟住再乘翻咧原先嗰個球體嘅體積啦，即係4000π/3，咁就會出到225π cm 3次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需要整翻個答舉啦。跟住喺 B part 嗰度，咁就有個技工啦，咁佢就見到y 嘅嗰個高咧就係9cm，咁我哋咧而家就要揾翻個 R2啦。咁我哋 R2係點揾啊？我哋其實就會用翻個 volume 啦，同埋嗰個 height 去做計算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設翻個 H2咧為嗰個 y 嘅高啦。咁我哋 volume 調式會變成點啊？就係派啦。R2嘅2次啦，跟住再乘翻個高，係啦，即係 H2。咁我哋咧已知咧個 H2咧其實係9cm啦，咁就同埋個喺個 A part 嗰度咧，我哋會計到個 y 嘅 volume 咧，咁就225π cm 3次。咁我哋咧就塞翻落調式度，係啦，派 R2嘅2次啦，咁就乘翻個9，係啦，咁就會得出225π。咁個 R 嘅2次咧，咁就會等於25啦。咁我哋會計到咧個 R2係5cm或者係-5嘅。咁但係大家都知啦，咁就個 R2需要整數，咁所以講我哋就 reject 咗個-5去咯。係啦，跟住最後答翻個答案啦，咁就連埋單位嘅。喺 B2 嗰度啦，咁就個技工咧都聲稱咧，咁就個 set 嘅總表面面積咧係比球體嘅總表面面積大。咁我問我哋同唔同意？咁咧喺 explain your answer 呢啲題目嗰度咧，咁其實我哋要寫翻詳細少少咁樣咯。咁我哋首先咧就需要設翻 H3cm 咧為個 set 嘅高啦。咁由於佢哋相似嘅立體，咁所以講呢個半徑嘅比例咧，同埋個高嘅比例咧，都會係3:5嘅。咁我哋咧就塞翻個 R2同埋個 H2落去嗰條比例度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呢個 R3咧就係25/3嘅 cm，H3咧就係15cm嘅。咁首先我哋計翻個 set 嘅總表面面積先。咁 set 嘅總表面面積咧就係兩個底啦，即係派 R3嘅2次啦，再加翻咧個圓周乘翻個高。咁個圓周咧就係2派 R3啦，
跟住個高咧就係 H3，係啦。咁佢計出嚟咧就會係3500派 over 9嘅 cm 移次，而總表面面積咧，of 嗰個球體咧，咁就會係4派 r 移次啦。咁所以講收翻個 r 係數10嘅話咧，咁就計到400派 cm 移次啦。咁由於呢題係 explain your answer 啦，咁所以講你都要去即係 justify 翻我哋嗰啲 answer 嘅。咁由於咧咁3500派 over 9咧，其實大概係389派啦，咁就會比400派細嘅，咁所以講個 set 嘅總表面積咧就會係細啲咯。咁最後我哋答翻個 answer 啦，咁就係我哋會唔同意啦，即係 disagree，咁就話個 cam 係唔夠嘅咁樣咯。咁今次嘅題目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細心觀看，拜拜。